好，各位好，今日咧我會講解一個咧喺兒童事工多媒體應用課程咧會介紹嘅一個軟件。呢個軟件嘅名咧叫做 QLab。QLab 咧係一個特別針對喺劇院啦，或者其實應該係做舞台劇啊、做話劇啊會用到嘅一個音效播放程式嚟嘅。咁呢個軟件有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係一個特別喺劇院裏邊一個好全能嘅一個操作控制嘅軟件嚟嘅。咁而其中咧，佢攞嚟播放音效嘅嗰一部分咧，係完全免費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就會介紹呢一個免費嘅軟件咧，點樣運用喺兒童事工裏邊咧，去作為呢個音效播放。咁究竟兒童事工上面會有啲咩用呢？其實例如我哋都會做話劇啦，又或者你會做布偶劇啦，甚至乎咧，其實講故事咧，我哋都可以播放音效，令到你個故事咧係生動活潑啲嘅。咁啊，嗱，現在咧，我會用一個咧，耶穌平靜風浪嘅一個故事咧，去做一個示範。咁首先咧，我哋嚟睇一睇我畫面先。呢度咧，我一共咧，你見到咧，我已經為你已經預備咗1、2、3、4、5組嘅聲音，包括咧一個嘅一個音樂。咁呢個音樂係攞嚟襯托我嗰個故事嘅背景音樂啦。一段嘅落雨嘅聲音啦，風聲啦，行雷嘅聲音啦，同埋呢一個耶穌嘅呢一個斥責風同埋浪嘅呢一句對白呢，我係揾一位弟兄幫我，即係特約幫我，即係用手機啊，或者你用你嘅器材呢去錄翻嚟嘅。咁用錄音都好簡單，例如用手機錄音。咁咧，至於嗰啲嘅風聲、浪聲、行雷聲呢，我就喺一個咧叫做freesound.org 嘅一個網站咧，免費 download 嘅。咁只需要你喺呢個網站免費登記成為即係攞 login ID 啦，咁就可以喺呢個網站咧揾你想要嘅 sound effect，咁就能夠免費 download 到噶啦。咁我呢3個嘅sound effect 咧，都係透過呢個網站 download 嘅。咁至於呢一個呢一段音樂咧，就特殊啲，係我自己編，用 GarageBand 去編嘅 iPad 嘅 GarageBand。咁啊，因為我要擺喺呢條你而家睇緊呢條片咧，我要擺喺 YouTube 啊。咁我為咗慎防啲音樂有 copyright claim 咧，咁所以我就自己整段音樂出嚟。咁但係當你教會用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你自己有嘅 music library 啦，去到揀你嘅音樂咧，去用喺你嗰個嘅故事裏邊嘅。好，咁而家先嚟示範一下咧，究竟呢一個嘅軟件有乜嘢咁特別？嗱，平時咧我哋用電腦去用軟件去播放聲音咧，有一個特色咧，就係你只能夠同時播放一個嘅檔案。嗱，你用 Windows Media Player 又或者用 VLC 呢個軟件，你同時間只能夠播放一個 file 嘅啫。咁但係呢個故事裏邊咧，我會同時間播放多過一個嘅檔案嘅。咁我哋睇一睇咧，而家嘅情況係點先？咁喺講呢個故事嘅時候咧，我就會有一段嘅音樂去做呢個背景，令到個氣氛好啲。咁啊，而家先播一播俾大家聽下先嚇。好啦，咁咧開始播緊呢段音樂，都幾大聲嘅，其實都。咁但係咧，主持人即係講故事嗰個咧，就開始講第一句之前咧，我就將音樂收細啲先。音樂就慢慢喺5秒裏邊，3秒裏邊咧就收細咗啦。耶穌同埋佢嘅門徒咧就坐住隻船喺呢個加利利湖嗰度，突然之間就落大雨，仲好大風添啊！唔單止咁，仲行起雷啊！哇！當時啲門徒咧非常之驚，於是咧就嗌醒喺度瞓緊覺嘅耶穌，耶穌就起身斥責風同埋浪。靜了吧。當耶穌斥責風同埋浪之後呢，風浪仲有啲雷聲都停止咗啦。咁喺呢個時候，故事就講完啦。好啦，嗱，你留意到咧呢個軟件呢個特色呢，就係喺一開始嘅時候呢，為咗令到個故事氣氛好啲呢，我播咗一段嘅音樂。咁因為音樂個聲量呢都大嘅，咁於是呢，我就喺開始講故事嘅時候呢，略為將呢一個嘅音樂呢調低少少，調
調低到一個我預設咗嘅一個音量啦。然之後咧，我就開始去講故事。咁就提到耶穌同門徒就坐緊隻船，突然之間係落起大雨，仲咧好大風添。咁咧呢度咧嘅雨聲同埋風聲咧，其實分別係兩個唔同嘅 file 嚟㗎。咁只不過咧，我透過呢個軟件控制咗佢咧，能夠兩個 file 同時一齊嘅播放。咁咧，當我講到呢一度嘅時候，突然之間仲咧行起雷添，咁我就播放個雷聲啦。然之後啲門徒咧就嗌醒耶穌，咁咧我就會耶穌就起嚟斥責風同埋浪啦。咁我就播放呢一個預先揾一位弟兄錄好咗嘅一句對白。好啦，咁當佢咧耶穌講完咗佢嘅對白之後咧，就會自動將之前播出嘅嗰三段嘅生意 effect， 包括咗落雨、風聲同埋行雷咧，去將呢三段聲音咧去用3秒嘅時間 fade out， 咁然之後咧仲停咗佢添，即係 fade out 咗之後就停咗佢啦。咁音樂未完嘅，咁到我咧要 round up 個故事講完啦，咁即係要結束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連段 music 都 fade out 埋佢，跟住停埋段 music， 咁就完咗成個嘅故事流程。咁呢個咧就係 QLab 裏邊嗰個嘅使用方法，即係使用嘅簡介啦。咁因為透過呢一個劇院嘅音效播放軟件咧，就能夠我可以喺呢一度咧做一個咧播放清單，我幾時要播啲乜，播緊呢嚿嘢嘅時候，同時要做啲乜，或者播完呢嚿嘢佢會自動做啲乜，控制每一組嘅聲音咧嗰個嘅操作係非常之好用嘅。咁呢個軟件嘅詳細使用方法呢，我係會喺呢一個兒童事工多媒體應用課程嗰度去講解啦。又或者呢，你可以咧留意我下一段嘅影片，我都會簡單講解下呢製作呢一個耶穌平靜風同埋浪嘅呢一個流程呢，大概係點樣樣嘅。咁你都可以密切留意之後嗰段影片。至於兒童事工多媒體應用課程呢，我哋呢係香港萬國兒童佈道團舉辦嘅一個課程啦，會不定期咧開辦嘅。咁至於下一次幾時開辦呢，你就密切留意住香港萬國兒童佈道團嘅網址喺呢度，係啦，同埋咧香港萬國兒童佈道團嘅 Facebook 啦，咁咧都可以咧當你即係我哋開班嘅時候咧，就喺呢啲嘅渠道咧話俾你知噶啦。咁到時你記住嚟報名啦。